呀，你轮转天气风湿骨痛好辛苦啊。奶奶，我啱啱买咗一个最新科技嘅太空小灵晶，可以迅速舒缓任何痛症噶，咁就唔怕风湿骨痛啦。哇，咁好噶，咁啊买多个分享下俾阿姨婆啦。太空小灵晶可以喺六创意健康店买到。电话2882-4848，网址是www.healthshop.com.hk。 同类疗法是一种已经有250几年历史的医疗方法，属于全球第二大的医疗体系，有超过5亿人口采用。现在注册的同类疗法医生已经得到75个国家的政府认可行医资格。其实同类疗法一直都获得众多的知名人士拥护，美国150年来的11任总统，另外英国皇室数代成员自1830年开始一直有同类疗法医生照顾。英女王伊丽莎白二世在生查理斯王子的时候出现难产，全靠一剂同类疗剂星麻二百斯，王子才能够顺利地出世，否则就要剖腹产子了。同类疗法在世界各种医疗中属于最安全的医疗方法，非常之适合孕妇和婴儿使用。印度国父甘地称赞同类疗法是他认识的各种医疗之中疗效最高和最广泛的医疗方法。袁大明医生钻研和使用同类疗法40多年，现在破天荒地在网络世界和大家分享他的经验和心得，解开成功运用同类疗法的秘诀，详尽地介绍各种同类疗剂、疗剂的特性和应用范围，帮助大家自己找到适合自己的灵丹妙药。当然如果各位听众的问题是比较复杂，发觉自己处理不到，需要袁医生的帮助，亦都可以直接预约袁医生会诊的。大康自然健康中心的电话是25773798。现在就来听一听医生要为大家介绍哪只疗剂啦。好啦，呢个疗剂吓英银吓 metallic silver， 咁拉丁嘅名叫 argentum metallicum。 呢个主要嘅疗剂嘅主要嘅应用咧系关于一啲软骨嘅毛病吓，软骨嘅问题或者骨刺啊，咁同嗰个即系嗰个身体嗰啲软骨发炎啦，吓或者韧带嘅问题啦，吓纤维炎啊呢啲软骨炎啊咁。咁有時有啲人咧，有時感覺咧嗰個胸骨嚇，嗰個有啲有一點咁，好似唔即係好啲好唔舒服、好痛嘅。喺我哋嗰、那個喺我哋個肋骨啊，胸嘅前嘅肋骨嗰度咧，有時有一種嚇近接近喉嚨嗰度有點好似好唔舒服嘅咧。呢個都係一個軟骨嚇嗰、那個嗰、那個出現嘅問題，嗰啲韌帶出現嘅問題嘅。咁亦都有啲人咧係嗰個咽喉炎啦。咁佢覺得佢唔舒服嘅地方咧，就係喺嗰個。嗰、那個軟骨啊，咽嗰、那個咽喉嘅軟骨，咁好多時候咧，有啲出現喺啲情況咧，啲人咧就係、是、用即係講嘢講得太多啊，失聲唱歌啊，或者諸如此類，咁亦覺得個咽喉有啲痛，咁可以諗下咧呢、這個 argentum metallicum 啊呢、這個嘅療劑嘅，咁亦都有陣時候出現一啲嗰、那個四肢嘅風濕性嘅關節。Okay? 尤其是嗰個手踭同埋個膝頭哥啊，呢度嘅特別嘅痛，咁或者咧嗰個足果咧係腫脹啊，呢啲咁樣嘅，即係你總之係同嗰個軟骨啊嗰個韌帶啊係有關嘅毛病咧，咁可以咧係考慮咧呢一個嘅療劑嘅。咁通常咧佢適合一啲人嘅體型咧，通常比較瘦。隻眼咧係凹落去，皮膚青，咁就即係個人咧係總之係唔係好健康嘅，掹掹震震、奀奀瘦瘦，呢一類嘅體型嘅人咧係可以適合於呢個嘅argentum metallicum 嘅，咁亦都可以一啲女性嘅嗰、那個白帶。
好臭嘅白带，好长久嘅白带，咁呢个咧都系可以应用嘅嘅疗剂嚟嘅。喺食物方面咧，银嘅人咧就感觉好肚饿，由自之后都起身，饿到呢一次作闷呢种咁样嘅症状嘅。咁亦都有阵时喺可以用喺个头嗰度嘅毛病啦，譬如个头颅盖嗰度咧有啲骨咧系突咗出嚟嘅，就好似有啲咁嘅软骨咁样突咗出嚟嘅。好啦，喺亦都有阵时喺孕妇怀孕嗰阵时候咧出现心跳啊，咁呢个都可以考虑嘅。咁近大最主要嘅应用咧，都系同嗰个软骨韧带啊、软骨啊嘅毛病发炎咧，系有关系嘅。咁呢个一个细嘅疗剂，咁但系如果当然啦，遇到系需要嘅时候咧，都要应用得着咧，先至可以将个问题解决嘅。OK。袁医生头先介绍咗嘅同类疗剂，觉得啱唔啱你自己用呢？系唔系就系你嘅灵丹妙药啊？需要嘅话，有关同类疗法疗剂可以喺铜锣湾渣甸街富盛商业大厦二楼大康自然健康中心同埋六创意健康店买得到。查询电话系25773798或者2882484。大家亦都可以喺网上订购，网址系 online.healthshop.com.hk online.healthshop.com.hk 嘅。好啦，今次节目嚟到呢度，下次再见，拜拜。